Hello，大家好，我 Fab。今日第一對鞋要講嘅就係呢對 JAR 4啦。JAR 4咧，JAR 3就比較臨身啲啊。JAR 4咧感覺上就比較實淨少少。今次其實我都咁講啦，JAR 系列咧，除咗第二代個樣就比較平庸少少之外咧，即係第一代就似板鞋，第三代個樣都幾特別。咁嚟到第四代，其實個樣都仲係叫做比較出彩嘅。你見啲無論個鞋身啊、鞋底嘅各方面嘅個設計語言咧，都係叫做喺即係近年嘅 signature shoes 嚟講咧比較突出一啲啊。呢對 JAR 4咧都唔例外啦。呢對 MY 對 MY 就8月15號啦，就會亮相。佢個鞋身啊，我覺得最靚咧係嗰個 A 字嗰個位咧，真係幾靚嘅，即係反剔加嘅 A 咧，呢一部分咧令到即係成個嗰個鞋身設計咧真係冇得頂。我自己其實好想買嗰對 Grove 嘅，即係Payton 嗰對 Airfly 98啊，跟住幾隻都買唔到嘅，唔知點解喺英國乜鬼都買唔到嘅。又好似淨係喺美國買，呢對咧就有少少佢嗰啲Nike 啲新鞋啲影子，即係叫做一體式外殼咁樣咧。但係我覺得即係我近排冇乜買 Nike 啲鞋，原因就係都好似好難着咁啊！啲鞋咁樣嘅設計咧，唔係咁好着，即係好似 GT Cut 4咁樣。隻鞋啊，好似真係即係個個都要瞓鞋咁樣唔掂喎，大佬！即係呢個係現代比較少見啊。另一隻咧，好似即係而家新狀元 AJ 嗰隻咧，嗰隻銀色嗰隻其實幾靚嘅，但係又唔知幾時先見到樣啊。就即係期待下。但係我覺得 JAR 4咧都叫做係咁多個球星，即係 Nike 啊依排啲 signature shoes 嚟講咧，都叫做係必然需要入手嘅一隻㗎啦，因為起碼都見得人先。Cullingham 嘅 GT Cut 4都係幾靚仔嘅星空顏色。GT Cut 4嘅性能咧，其實啲人都評價都唔錯。其實我自己就買翻嚟就冇乜即係特別，即係只要穿過上去，但係就覺得硬身咗少少咯。你即係要我呢啲咁嘅年紀去咁樣去操隻鞋，我諗即係叫我操我定操鞋嘅啫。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就好難去評價呢隻鞋好唔好嘅。但係就見即係佢可能個性能極限比較高嘅，同埋嗰個即係叫做對比 GT Cut 3嚟講，可能都其實有唔同嘅取向咯。我會覺得咁講。如果純粹鞋嚟講，GT Cut 3咧其實應該就好窄啲，好易入手，即係易入口啲。但係 GT Cut 4就叫做太空味濃啲啦，個樣靚仔啲啦，整體中底科技都係冇問題嘅。不過始終就係難控難搞咯，即係點要即係始終佢用咗新嗰啲鞋面咧，都係唔係好建議嘅真係。我呢隻咧就超期待嘅，港堅必入嘅Kobe 10 Potro。佢 Potro 有兩款嘅，即係都係同嗰隻一樣啦。一隻就應該係 Flyknit 系列，一隻就 EP。EP 咧，我自己覺得準 EP 打波咧係幾好嘅，我仲有對紫色嘅喺度。佢嗰陣時嘅性能啊，的確係幾唔錯嘅，即係要打波嚟講。實際嚟講，我真係覺得啊，如果純粹我唔知，我見到人話覺得着 Flyknit 嗰隻打波好啲，但我自己咧就印象中就應該係着 EP 嗰隻打波好啲嘅喎。我唔知係咪我記錯咧，但係我冇記錯嘅話，印象中就係 EP 嗰隻好打啲。如果大家有咩 feedback 都可以話翻俾我聽。但係我自己就幾中意佢嗰隻 EP 嘅，所以佢而家第一款出翻嘅 Halo 咧，我自己就差唔多即係必買㗎啦。不過就捨唔捨得着一回事啊。但係就即係純粹講入手嚟講，就呢隻就應該係冇得頂㗎啦。但係因為原版係 Lunarlon 嘅，叫做後踭 Air Zoom。Potro 亦都係有改翻叫做Cushion 啦 3.0。Cushion 3.0冇問題嘅，Lunarlon Cushion 咧係韌性爭少少嘅分別啫。佢又變咗全掌嘅 Zoom Sofa Board。全掌 Zoom Sofa Board 嘅感覺咧就同後踭嘅 Air Zoom 咧又會有少少分別嘅，因為 Zoom Sofa Board 嘅即係分佈嘅部分咧，一嚟佢就冇後踭咁厚啦，二嚟就係佢係全掌咯，即係個傳動嘅感覺咧就可能幾唔同。但係整體希望個問題就係個版型設計唔好太怪啦，因為其實佢11代嗰隻咧，即係而家隻 Kobe 11咧，成對鞋咧都會大一半號咁樣嘅。但係因為原本嘅 Kobe 系列咧，通常反而係接近
即係可能係細啲啲嘅，即係細1/4號咁樣嘅。咁如果佢依隊又變咗好似 Kobe 11咁樣咧，咁就真係好鬼麻煩啦。咁但係最緊要就係保留咗個即係個後踭個 X 個樣啦，呢個就真係成對鞋嘅靈魂同精髓嚟㗎，真係千祈唔可以冇。咁同埋咧，呢個 Halo 系列 Halo 有個好處就係咩咧？因為我印象中我記得我真係冇乜買到過10同11嘅叫做即係叫做 Solid Rubber 底嘅喎，即係差唔多喺街買得嘅，差唔多乜款式佢都係叫做用呢個 Translucent Rubber 嘅。咁但係呢對嘅 Halo 咧，第一隻色咧就 Solid Rubber 嘅，咁所以喺個 grip 上面咧，又可能會比即係嗰陣時嗰代又更勝一籌啦。咁所以呢對823嘅 Halo 咧，始終都係一對即係幾令人期待嘅鞋嚟嘅。咁而 Flyknit 版本咧就會喺即係叫做2027年先會再登場。咁啊中底試用 Zoom Mix 即係泡沫，即係佢係直情係唔同嘅。即係佢呢個就，如果 Kobe 10嘅 Protro 自己嘅 EP 版咧，就係用翻即係叫 Zoom Showboard 嘅。咁但係呢個咧，如果你話明年嗰對嘅叫做Flyknit 版本咧，就連個中底都會有分別嘅。不過咁講啦，其實啦，我自己覺得Flyknit 版本咧未必有佢呢對 EP 咁好着嘅。雖然11就好似倒轉，但係10嘅話就睇下佢點改啦，或者佢改到特登改到 cheap 啲，我就真係唔知啦。但係如果純粹我記得腳感嚟講，就應該係 EP 好啲，咁所以呢對應該都係值得留意一對嚟㗎。咁啊，去到今日仲有一個 news 啊，咁呢個 news 就係即係 ST Charge。我自己咧其實有幾對鞋都好想試嘅 ST Charge 其中一對，但係咧個個都話嗰粒的咧，即係個鞋圈粒的係爛嘅，同埋咧好鬼焗嘅，睇咗幾個 review 都好焗嘅，同埋好硬身嘅。哇！咁但係其實 Nike 近呢幾代咧，無論 Sabrina 又好啦，Sabrina 4又好啦，KD 19又好啦，Giannis 即係8代又好啦，因為唔係焗就係硬，唔係硬就係怪。咁所以好難搞嘅喎，即係你入唔到手試嘅喎，即係揾自己玩喎。即係我而家唔係，即係當然你見到我哋嘅 channel 都轉咗去做財經頻道多啲。咁但係你問我，即係想玩對鞋試下玩下啫，都咁艱難嘅 Nike，即係使乜做到咁艱難啊？啲鞋咧隻都有暗病咁唔掂嘅喎。即係如果純粹講，即係咁多對鞋嚟講，似乎今次最似樣已經係 Ja4啦。咁如果你話Ja4都唔掂啦，真係死得啦，因為Book 2就真係完全炒晒粉㗎啦。咁啊 KD 19咧，佢嗰個鞋身就嚟硬啦，即係佢一將轉咗嗰啲咁嘅令面物料咧，真係好非人類嘅做法，同埋佢嘅設計亦都唔係話真係設計得咁好，即係個樣其實都幾靚，但係即係個實用性咧，無論透氣度啊，或者係嗰啲各方面嗰個鞋底個語言啊、設計語言啊，嗰啲梗有啲暗病咧，即係好幾隻我見到啲人已經都見到講咗好幾隻都有暗病咧，就好難玩嘅。咁所以呢隻 ST Charge 就係其中一隻我原本都好想試㗎啦，不過又係因為見到啲人一睇，哇，淨係焗到阿媽都唔認得咁樣，即係去焗桑拿咧隻腳，即係香港腳都生埋咁樣，咁搞唔掂，咁所以就冇試到啦。咁所以 Nike 依排我都明點解股價走得低啲嘅，因為即係依排啲改革好似唔係好對勁啊。咁反而 Adidas 嘅鞋咧，依排就做翻好好多啲跑鞋啊，我自己依面買 Y3 嘅跑鞋都買咗唔少喎。咁所以就相比之下，就好似感覺上就競爭力就強啲啊。咁 anyway 啦，今日去到呢度，如果大家有問題，下面嚟 subscribe 我 channel，咁我仲有上上個資訊啦，拜拜。